誒咩嚟㗎？你知唔知咩叫飯氣攻心啊？有冇試過飯氣攻心啊？食完飯之後好眼瞓啊！係啊，食完飯之後好眼瞓啊！啊，大家有 ferry 呢一個咧就我相信大家都好知道咩嚟嘅。啦，呢一個咧好多時咧都係我哋教會聚會一大挑戰，特別係下晝啦，星期日有時有啲聚會啦，呢個係我哋教會一大挑戰嚟嘅。所以咧如果下晝真係要有聚會咧，我哋有時企起身行一行，轉個圈，啦，同旁邊人打個招呼，問下我哋好嗎？祝福你諸如此類嚇。知道咧2年前咧大概啦有一出戲喺香港咧又叫《飯氣攻心》喎，有冇睇過啊？就係呢套啊。嗯，有睇啊，過。好都好收得喎當時破咗香港嘅最賣座紀錄喎當時咁咧就係呢套戲咧就係講一家人同台食飯三兄弟咁咧就即係父母就已經離世啦，佢哋三兄弟就靠住食飯咧屋企咧就維繫呢個關係嘅。不過咧佢哋好複雜嘅關係啊，三兄弟咧都有女朋友嘅，不過咧嗰個呢一個嘅第二個細佬個女朋友係大哥以前女朋友嚟㗎好複雜啊呢個關係，所以佢哋一齊食飯咧，咁如果細佬又唔知呢個係以前阿哥嘅女朋友嚟嘅喎咁所以咧佢哋一齊食飯咧就喺度做場戲嘅啫啦，所以攻心咧飯氣咧係飯，就唔係我哋而家講食飯咧就瞌眼瞓，唔係講嘅嘢，係咧佢哋做一場戲，攻心咧就進入人嘅心裏邊，產生一啲嘅嗰啲嘅矛盾咁樣做一場戲好啦嗱，咁咧我講飯氣攻心咧，就唔係講點樣限制咧有呢種聚會嘅時候瞌眼瞓嘅情況我唔係想講呢樣嘢你咁樣做就唔會瞌眼瞓嘅啦。亦都唔係講呢套戲哇做一場戲，我係講緊咩咧？飯氣攻心係講分享嘅團契人生啦。團契分享嘅團契人生，頭先我哋讀嘅《使行傳》第2章咧，今日我哋會主要選講呢段使行傳2章嘅41到47嘅經文，其實講初代教會啦，在嗰個五旬節當日啦，有好多人信咗耶穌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咁咧就教會咧就多咗3000人喺呢個時候咧，佢哋點樣嘅嚟到去成長點樣嘅嚟到發展呢一個就係講嘅，今日我要講呢樣嘢，佢哋點樣能夠去發展茁壯成長咧？喺呢個使行傳2章41到47，好多嘅呢啲嘅講教會發展成長啦，總會咧嚟到提及當時啲人聚集嘅時候點樣嘅一同嘅聚會頭先我讀嗰經文裏面講咗噶啦，係啦。咁咧我哋講嘅飯氣咧特別嚟自呢一度當佢聚集嘅時候咧我哋食飯都有啲飯氣即係熱辣辣冇好多香味啦，飯氣但係其實咧我咁想講飯氣咧就講嘅唔係呢樣嘢係講團契嘅時候咧，佢哋點樣嚟到去進行呢團契咧？就係擘餅嘅經文裏面講，陣間你讀多啲一齊食飯唔係擘飯係擘餅就咗一齊團契擘餅就係食飯咁咧食飯就有飯氣啦而呢個飯氣咧就並不是我哋話啲氣啲好香嗰種飯氣亦更加唔係咧，或者瞌眼瞓嗰種湧上嚟咧，令到佢哋好攰我想講嘅飯氣咧，就係當我聚集嘅時候咧，聖靈喺眾人中間運行呢一種聖經咧就係講五旬節當日咧，聖靈降臨啦叫佢哋咧一同嘅嚟到悔改歸主嘅呢一個叫做 Pneuma
啊呢一個字啊，啊唔單係嗰日咧，佢哋聖靈充滿咗啦，我哋就好扎心啊，我哋咧就悔改啦，歸主啦，信耶穌啦嚇，而係咧講嘅係聖靈咧喺繼續喺呢一個嘅群體裏邊運行啊。點樣喺呢個群體裏邊運行咧？就係團契啊！呢個係今日咧我要講嘅呢個主題啊，凡氣攻心。所以咧，凡氣係講團契一齊分享，凡氣係講聖靈嘅工作，聖靈工作進入人嘅心裏邊咧就建立關係啦，係啦，呢個就係今日咧要講嘅呢個主題係啦，先說明呢一個意義。好啦，咁咧《使徒行傳》呢一段嘅經文講俾我哋聽呢個故事係點樣嘅咧？咁我哋而家開始去思想一下。當日咧我哋都知道啊，聖靈降臨嘅時候咧有3000人信耶穌啊，係嘛？記得嘛？3000人信耶穌話哈利路亞啊！我哋讀聖經就好開心好快樂。不過想象一下3000人一齊信耶穌咧，係一種咩概念啊？如果今日咧你哋教會忽然之間多3000人聚會，會點樣啊？嗱，聽日開唔係星期一咧，我同阿 Silver 咧就出發參加訪韓聖會啦。咁咧就應該大會個統計咧，今年應該有3000人咧去到韓國參加訪韓聖會嘅。呢個喺當地咧，我哋做好多組織嘅安排去到祈禱山咧，食啦住啦好多嘅安排啊，然後咧仲要落山去到教會參加聚會啊，好不容易啊。不過咧我哋去韓國教會啦，佢哋平時聚會都2萬人嘅，咁所以咧多我哋3000人去聚會咧就唔算好困難不過咧都要好多嘅安排啊。換轉2000年前嘅3000人參加呢個教會聚會，哇！你可以想象係一個好大嘅煩惱，我哋話一個開心嘅煩惱，雖然係咁啫，係嘛 ？Happy problem 係嘛？我哋都好巴不得我哋唔好話3000人，多300人都好啦。教會如果喺我哋嘅教會忽然之間嚟多咗300人聚會，我哋真係搞唔掂啦。咁呢一個問題點解決咧？呢個問題當日佢哋聖經講俾我聽，《使徒行傳》46章，佢哋點樣咧？原來佢哋喺信咗耶穌之後咧，原本有120人噶嘛，再加咗3000人，咁佢哋做咩咧？《使徒行傳》第46節咁講，佢哋天天同心合意，恆切地在殿裏，且在家中擘餅，存着歡喜誠實嘅心用飯。係啦，呢度講俾我哋聽就係我哋日日都喺聖殿裏邊殿裏邊嘅聖殿啦嚟到去上聖殿聚會咯我哋話我哋去訪韓聖會就去大聖殿聚會啦，日日都去噶啦我哋如果嗰幾日咧，我哋一朝早5點半鐘起身咧，就神真祈禱噶啦即大家記住我哋啦4點半鐘啦，要去排隊入場啦然後一直去到夜晚9點幾鐘先結束噶，日日如是連續幾日攀沙飛佢嘅就知道啦好啦，然後咧就翻屋企擘餅，其實就翻去食飯啦存着歡喜佢哋擘餅然後誠心嘅用飯擘餅呢一隻 Breaking the bread 咧，係講緊耶穌當日咧用呢個字講一班嘅基督徒咧聚集一齊食飯，因為耶穌咧被賣那一夜咧設立咗主餐，就係將祝謝了就擘開擘餅啦，所以咧凡親擘餅係講緊係食飯，不過係基督徒聚集一齊所以你話因為相信咗耶穌，存着歡喜誠實嘅心去用飯咯。好啦，咁我哋要問點解會咁樣咧因為我哋咁樣做有咩意義咧？睇翻42節，佢哋都恆心遵守使徒嘅教訓，彼此交接，擘餅祈禱。
彼此交接。原來咧，佢哋咁樣做係為咗要彼此交接。彼此交接呢個字咧，喺希臘文咧個 koinonia 啊 koinonia 呢個字咧啊，即係咧今日咧我哋好熟悉嘅，翻教會咧一定會有，翻咗教會信耶穌，你一定要翻團契，係嘛？我哋從以前都係咁教啦。咁而家今日咧好多時就用另一 term 嘅，叫做小組，係啦。其實咧團契就係啲基督徒 get together 嚟到交通分享、敬拜、讚美、禱告、服侍嘅呢一個聚會就團契。所以咧講嘢嚟講咧，我哋平時翻主日崇拜就係一個團契嚟嘅，啱唔啱？啱。係啊，係啦，所以你翻教會，我哋一定要有團契生活㗎。嗱，呢個點解咧？呢個係聖經咁樣講嘅。當然我哋唔係天天個個禮拜都有做啦，都翻教會係嘛？不過咧，畢竟咧人太多即係我哋教會人少啲，都有平時崇拜都有50-60人啦。有啲教會500-600、5,000-6,000㗎嘛，5,000-6萬都有㗎嘛。點樣能夠去建立到關係啦？所以現代嘅教會咧就會有呢種嘅叫做小組嘅安排啦，係啦，小組咁咧就人少啲，可以能夠傾到偈啊，交心建立關係啦嘛，係咪？好啦，呢一種叫團契，可能你仲要問，咁點樣3000人彼此交接咧？當時嘅處境係3000個新信徒係咩人嚟㗎？一半以上咧就唔係耶路撒冷當地嘅人嚟嘅。呢一個經文咧第9、第10節講俾我聽，佢哋咧係嚟自帕提亞、馬代、猶太、古利奈、羅馬，好多好長或者係節錄一啲經文係講俾我聽。咁即係咩地方啊？其實即係帕提亞，即係今日嘅伊朗；馬代即係伊拉克；猶太即係耶路撒冷啦古利奈埃及；羅馬即係意大利。哇！喺幅員好廣闊，有啲人咧係唔同嘅習慣、唔同嘅語言佢哋因為本來咧佢哋去過節嘅啫，守完節咧即係逾節啊嘛，當時係守五旬節啊嘛，守完之後咧就翻屋企噶啦。但係咧因為信咗耶穌咧，佢哋就留喺呢一個嘅耶路撒冷，要去學習，即係講恆心遵守時候教訓，要學習耶穌嘅教導啊嘛，係啦。呢3000人咧，呢度講到咧，其中有猶太，即係住喺耶路撒冷，所以新增嘅3000人咧，有應該相當一部分咧係住喺當地嘅，但係亦都有好大嘅部分咧，我哋講話我哋去訪韓啦，3000人全部外地嚟噶嘛，個煩惱就係3000人住宿住喺邊度啊？耶穌係沒有枕頭嘅地方啊嘛，跟從耶穌係瞓覺嘅地方都冇噶嘛，係嘛？咁點算啊？冇啦。雖然呢3000人裏邊好多可能住喺本身自己屋企喺耶路撒冷嘅，但係仲有嗰啲咩帕提亞、馬代古利奈羅馬嘅人住邊度啊？答案係咩啊？住喺你屋企咯。住喺耶路撒冷有啲人嘅家中咯，係咪咁所以咧，原本120人嘅，仲有一啲新信主嘅都係喺耶路撒冷嘅，咁所以咧應該係咁樣嘅。佢哋住宿以前冇咁多大酒店噶嘛可以住到咁多人嘅都冇。通常啲人古代啲人旅行咧就住喺人哋屋企啊。佢呢班人咧而家都住喺人屋企，住喺咩？住喺啲信徒嘅屋企。咁所以咧有啲接待家庭阿麗傑屋企就接待10個8個，阿 Kit 屋企就接待10個8個，阿 Shirley 屋企就接待10個8個大概咁樣啦。好啦，咁樣就有得瞓啦。咁食咧要食飯嘅喎。哇！喺3000人一齊聚集，要點樣啊？要5餅2魚先得，總之日日都要有日日都要食啊嘛，係咪？日日都5餅2魚，神蹟咁多，天天發生，係有神蹟嘅，係啦。
不過呢個神蹟咧係呢度講俾我哋聽。頭先我哋講話咧，佢處理呢班人瞓覺地方咧，就有 host family 啦，阿黎傑屋企啊，阿 Kit 屋企啊，我屋企啊，阿 Pastor Faithful 嘅去接待啲人啊。咁亦都咧喺嗰個 host family 咧會預備晚飯嘅。佢哋嗰啲嘅屋企咧，佢哋喺嗰度46節講嘅啊，行設在殿裏，日頭喺殿裏邊嚟到敬拜讚美啦，參加聚會啦嚇。然後在家中擘餅，擘餅其實就唔係就咁好似我哋而家手煮餐咁食個餅仔咁嘛，係食一餐飯嘅喎，係啦。所以咧，日日都食飯嘅，日日都喺 host family 屋企咧嚟到去預備佢哋食飯嘅。好啦，所以問題就解決咗啦。所以咧呢個初期嘅教會點解能夠茁壯成長咧？原來呢個非常重要嘅，就係呢個原因。佢就喺屋企擘餅，係啦，提供住嘅、食嘅，係啦。記住，佢哋唔係就咁食餐飯食飽肚就算嘅，佢哋係彼此交接啊 ，koinonia 佢哋可能日頭去參加聚會嘅時候咧，係參加港嘅培聯研經大會啊，嚟到香港我哋以前我喺之前嘅服侍教會咧，觀塘浸信會咧，因為有地方宿舍咧，每年咧都有國內嘅教會嘅信徒咧，我哋認識嘅咧嚟到香港參加港嘅培聯研經大會嘅，咁咧就會住喺呢一個會安排咧就住喺呢個教會嘅宿舍嘅，咁咧我哋咧就見到又同佢一齊食飯嘅，係啊，一齊食飯咁樣講咩啊？我話今日邊個講嘅信息好好啊，好有領受，不過有啲唔係好明喎。今年咧講培靈經大會嘅講員咧就係早堂講經會謝挺博士啊，然後咧就有個研經會啦，就係中國神學研究院院長嘅黃國良牧師，夜晚咧就陳全華牧師係啦。咁咧所以咧我估我哋呢幾日神討會完咗聚會飲茶咧，都應該會傾下啲嘢嘅點樣對我有咩領受有咩睇法？係講呢樣嘢嘅，係啦。所以咧，因此緣故呢個開心嘅煩惱啦，頭先我開頭講就成為咧教會呢個增長嘅引擎一齊食就一齊瞓，一齊傾偈，一齊交通，彼此交接。好啦，擘餅重點就嚟啦。佢哋點解能夠去茁壯成長咧？教會擘餅，原來佢哋一齊，我哋話擘餅就等於食飯擘餅係食一餐飯，唔係好似今日我哋食個餅仔咁少。不過咧，留意呢度嘅經文講俾我聽，擘餅咧就唔單止係食餐飯喎。當日擘餅同今日嘅手煮餐嘅異同相異之處咧，就係以前真係食得飽一餐飯嘅但係今日咧我哋食少少嘅啫守完主餐聽日就係啦，主餐主日啦我哋守完主餐就使唔使翻屋企食飯嘅？要唔要要唔要一齊出去食飯嘅？要唔要阿布弟兄？要啦，係嘛？喺度咧，我就想起一個故事有一個新受浸嘅信徒我哋而家嘅多數嘅教會主餐主日咧，我哋都會講司主餐嘅時候咧呢個司禮嘅牧者咧我哋主餐咧係咩？為已經受洗嘅信徒咧，領受水禮嘅信徒咧而設嘅如果中間咧未曾領受水禮咧，就請你暫時唔好領主餐，係咪咁樣多數都係咁係啦。不過咧有啲嘅教會其實唔係咁樣嘅有啲教會咧有一個主餐聚會嘅，守主餐聚會嘅有香港都用一啲嘅教會就係咁樣嘅就係咧為免呢一種情況出現啦有啲即係好多 seeker sensitive 嘛。如果有啲人未信主冇得領，好似分開咗唔係幾好，所以咧佢哋咧就會另外已經信咗主主餐主日咧好聚會之前
崇拜之前或者崇拜之後咧，就個主餐嘅聚會啊，已經預備領主餐嘅嗰啲弟兄姊妹就會去去另一個地方啊。所以咧，未信主嗰啲人咧，未受浸嗰啲咧，佢唔係好知呢個嘅主餐原來係食一小塊餅飲一小葡萄汁咁啊。有一個故事係咁樣講嘅，有一個新受浸嘅信徒咧，佢就慕道啦，咁後來就信咗主咧，受洗加入教會啦，咁咧有資格咧守主餐啦，咁咧佢太太咧仲未信主嘅，咁咧平時咧就去完教會星期日咧，翻屋企就食飯嘅，咁咧今呢一日咧佢已經有資格領受主餐啦，佢就同老婆講：嗱，今日咧我已經受洗加入教會噶啦，我可以守主餐噶啦，我翻嚟唔使食飯噶啦，係啦，所以你唔使預我噶啦。咁結果咧，主日崇拜完咗之後咧，呢一個佢太太就問：今日教會嗰啲主餐係咪好好食噶？有咩餸菜啊？食得飽唔飽啊？咁呢個弟兄就話：原來一小塊餅，一杯仔葡萄汁咋，好肚餓啦，快啲煮飯啦！呢個嘅差異，以前真係食得飽嘅，今日係食唔飽嘅，係啦。不過守咗主餐仍然要食飯，但係意義咧係相同嘅。今日咧我哋守主餐咧唔會食一餐飽嘅飯，但係咧同當日守主餐嘅意義係相同嘅，啱唔啱？耶穌被賣嘅那一天設立主餐咧，佢就同我哋講佢喺呢一個嘅用飯嘅時候咧，食嗰逾節晚飯嘅時候咧，佢攞起一個餅佢話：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係啦，呢一句說話咧，每一次擘餅咧，每一次佢哋聚集咧，啲信徒咧，團契嘅時候咧，都食飯，每一次佢哋都食飯嘅，係為咗而食飯嘅時候咧，都一定要紀念耶穌為我哋死。耶穌嘅身體咧，為我哋擘開，佢嘅血係為我哋流出嘅。初代信徒咧係日日都擘餅，即係佢哋日日都紀念耶穌。今日咧，我哋嘅教會幾耐守一次主餐啊？一個月。有啲教會咧特別係國內嘅咧，嗰啲能夠施主餐嘅牧師人數不足啦，可能一季甚至我聽過半年、一年先守一次嘅，因為個區裏面好多信徒啦。我而家講當然係三自教會啦，一個嘅牧師，佢話呢個我認識一個牧師係咁樣噶，不停咁去到嗰個嘅當地嘅唔同教會咧嚟到守主餐冇辦法啦，最多只能夠佢哋一季或者半年先守得一次主餐。好啦，不過都唔重要，最緊要嘅其實係每一次我哋同弟兄姊妹守主餐嘅時候係要咩啊？紀念耶穌，係啦，所以我哋守主餐係我哋可以同人分享耶穌喺我哋身上嘅恩典我哋可以喺聚會嘅時候咧嚟到去藉着主餐禮咧，我哋分享神嘅恩典。不過我哋講擘餅呢個事情咧 Koinonia 咧當日係日日食飯嘅時候都做嘅。我哋今日日日都要食飯嘅同我哋食飯嘅人咧，我哋應該同佢喺藉住食飯嘅時候都有團契嘅我哋喺屋企食飯，我哋家人啦，我哋喺出外咧，同我哋可能一齊工作嘅同事啦，我哋可以藉住守主餐咧，同佢建立一種關係。擘餅一齊食飯啦，擘餅其實係食飯嘛。我哋可以喺食飯嘅時候咧嚟到去
紀念神嘅恩典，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嚟到去分享主恩典。所以咧，我哋話讓耶穌嘅愛啊，藉住我哋食飯，我哋去紀念耶穌嘅時候咧，嚟到攻入人嘅心。我講飯氣攻心而就喺度啦。飯氣頭先我講啦，飯提醒我哋係擘餅，提醒我哋係團契。我哋可以同耶穌嘅團契啦，我哋都可以同每一個人嘅團契嘅。我哋信徒之間可以團契，固之然我哋同未信人都可以喺食飯裏邊咧，可能有啲人等埋你祈禱先啦，佢唔信耶穌嘅，咁你又會唔會把握呢個機會，又同佢講下啦？點解我哋信耶穌食飯？可能有人會問你，問佢講啦，或者我哋呢一種行動咧，去讓人咧嚟到去同我哋嘅主咧去有啲認識。信徒更加係啦，我哋一同嘅祈禱謝飯咧，係講紀念咧耶穌咧為我哋成就救恩。定係你每一次謝飯禱告都係感謝主啦，求你賜福，求你潔淨啲食物驚拉肚琴晚我哋喺教會裏分享嘅時候，有個姊妹就提出哎呀，而家啲嘢唔乾淨噶，嗰啲酒樓嗰啲唔乾淨，一定要求主潔淨啊。係。呢個係重要嘅，不過咧，謝飯嘅意義係謝飯多過係潔淨嘅所以有時我哋都幾乾淨，唔需要咁刻意講要潔淨啊。以前咧宣教士到香港咧就要真係潔淨，真係地方唔係幾乾淨，但係今日咧好多地方都幾乾淨，或者喺我屋企食飯都乾淨啊。更重要嘅唔係嗰啲食物本身乾唔乾淨，係我哋嘅心乾唔乾淨啫。係啦，謝飯提醒我哋嘅，我哋藉着感謝神嘅恩典我哋同我哋一同食飯嘅嚟到分享呢份嘅恩典。攻心藉着呢個開始我哋去謝飯呢個嘅過程咧讓呢個氣息進入我嘅生命裏邊。所以我哋能夠用一餐飯嚟到紀念主恩典，讓耶穌嘅愛攻入人嘅心，攻心攻入人嘅心。好，呢個第一重嘅，我話咧擘餅啦，我喺度今日同大家思想三重嘅意義。第一重意義就係我哋守主餐嘅意義係紀念耶穌為我哋成就救恩。好，第二重嘅意義咧。就係彼此嘅團契。擘餅嘅第二重嘅意義咧，就係彼此交接嘛。擘餅嘅意義係啦，彼此交接就係分享嘅團契係啦。哥林多前書10章17節係咁樣講，我哋雖多仍然係一個餅一個身體，因為咧我哋都係分受這一個餅。係我哋好多人分一個餅。提醒我哋，當我哋聚集嘅時候，可能我哋嘅飯桌可能唔係好豐富嘅食物，甚至乎好有限。不過我哋一同分享嘅呢個餅係主嘅身體。團契嘅意義 ，Koinonia 提醒我哋係生命嘅結連 ，Communion 係啦，我哋彼此相交一同嘅參與 participation 耶穌嘅教導，我哋參與在其中，然後彼此分享 sharing。我哋有嘅同別人嚟分享主喺我哋身上嘅一切嘅恩典。所以換句話講，團契就係教會嘅本質冇團契就唔係教會啦。係啦，所以咧我哋唔係淨係返教會去主日崇拜完咗就離開，咁我哋同我哋嘅信弟兄姊妹冇交往啦。呢一種只係表面上參與。擘餅嘅意義係啦，我哋不一定有機會同我哋嘅弟兄姊妹同食飯嘅，但係擘餅嘅意義係彼此相交交往。我哋會唔會關心下我哋弟兄姊妹需要我哋會唔會為佢守望禱告，又或者實質嘅行動嚟到關心幫忙咧？呢個係擘
餅嘅意義。食飯唔單止係食飯，聚會唔單止係聚會。好，第三方面嘅意義咧，第三重，分享你嘅有嘅資源。哥林多前書11章20到22節咧，嗰度係講呢一個保羅寫信俾當日嘅哥林多教會，佢哋咧，哇，聚集嘅時候咧，有人咧食得好飽，有人就冇得食嘅，因為咧其實食得好飽嗰啲就係比較有富裕嘅，冇得食嗰啲咧就比較缺乏嘅。佢哋嗰時咧會喺聚集嘅時候咧要幫忙處理好多嘢，唔能夠去一同食啊。記住，聚會喺食飯裏面進行嘅，當日嘅初期教會係啦，喺食飯裏面進行嘅。我哋今日咧就話食飯會嘅時候完咗先外延，其實咧初期教會咧，佢哋一邊食就一邊講啦，講下有咩恩典啊，講下咧保羅寫一封信嚟啊，我哋點樣嚟理解啊，交通分享係啦，所以咧我哋藉着食飯咧嚟到去分享我哋所擁有嘅，我哋所有嘅係啦，所以如果我哋食飯裏邊咧缺乏咗呢個嘅分享，人嘅缺乏冇人理會，個個就掛住自己嘢咧，擘餅食飯就唔係團契啦。我哋返主日崇拜就唔算團契啦，我哋 come and go 唔算團契，係啦，擘餅嘅意義。好，呢一個新約聖經咧講俾我哋聽，最後咧有講咁具體嘅有兩種情況，同樣係食飯，耶穌咧好喜歡馬大同個妹子，即係馬利亞同馬拉撒路嘅。點解？因為時時有團契咯，一齊食飯啦。我哋讀路加福音11章咧，我哋讀到聖經咧，我哋就馬大要預備嗰啲嘅飯食咧，就好忙碌啦，就投訴馬利亞嘛。我哋嗰時話我哋唔好做馬大，要做馬利亞。我哋其實呢個係呈現咗就係時時咧都同阿耶穌食飯，而佢哋嘅交往咧，耶穌素來喜愛馬大同阿馬利亞同埋拉撒路，因為佢哋藉着食飯咧，佢哋建立關係咯。我哋要同耶穌建立關係，我哋咧好啦，呢一種嘅食飯咧就係擘餅，記住咧，原來唔係所有嘅擘餅都係團契嘅喎，即係唔係食飯就係團契嘅喎。我哋食飯咧，如果冇交往咧，就不是團契喎。好啦，就好比咧路加福音第7章36節，有個法利賽人叫做西門咧，請阿耶穌食飯。我哋讀嘅經文知道咧，有一個女人咧係一個罪人嚟嘅，聖經係咁講。佢去到當耶穌同阿西門食緊飯嘅時候咧，就膏抹耶穌啦，然後咧又同阿耶穌親嘴，親嘴就係用個錫佢嘅腳啊嘛，又洗阿耶穌嘅腳啊嘛，洗完又抹膏，然後又錫啊嘛，呢一度講俾我哋聽嘅一個事實咧，西門同阿耶穌食飯，不過咧耶穌冇為耶穌洗腳，冇親嘴啦，親嘴啦係一種建立關係一種嘅方式即係唔係 kiss 面貼面就係親嘴啦。耶穌去西門屋企食飯，西門冇為耶穌安排洗腳，冇同佢親嘴，亦都唔會用香膏嚟到抹耶穌。而呢個女人咧做晒呢所有事情，說明嘅一個事實，團契提醒我哋先同神相交，我哋又同我哋弟兄姊妹相交。我哋根本連同神相交都欠奉，就更加唔好談得上我哋可以彼此相交。係啦，所以呢度講俾我哋聽嘅，我哋要
認真嘅嚟到去相交 koinonia。好啦，我可以點樣做咧？啊，我哋嘅飯氣點樣可以攻心咧？鼓勵大家下一次我哋去同我哋嘅弟兄姊妹食飯嘅時候咧，多啲讓飯台變成我哋分享生命嘅地方，講下你今日有咩恩典分享生命啊。第二，食飯嘅時候咧，可以做擘餅嘅事，唔一定要主餐主日先嚟到思想擘餅嘅，平時去食飯都可以嘅。見耶穌捨心流血嘅成就救恩啦，分享耶穌嘅教導啦，一齊食飯 table fellowship。喺潘霍華講嘅團契人生啦，佢就講時時同嗰啲學生食飯咧，一同嘅嚟到分享耶穌嘅教導去分享主嘅恩典，以至到咧我哋喺食飯嘅時候咧，可以激發愛心，勉勵人先。我哋可以點樣做咧？第三，鼓勵你可以操練分享，分享嘅時間，聆聽人嘅需要，分享勝利，分享軟弱，唔一定人嘅軟弱，可以你嘅軟弱。所以飯氣攻心，提醒我哋嘅分享嘅團契人生，我哋係天天同心合意，恆切地在殿裏，且在家中擘餅，存着歡喜誠實嘅心用翻。如此就點樣神就將人數天天加俾佢哋啦。所以食飯可以攻破人心中嘅圍牆，食飯可以建立分享嘅團契人生。我哋同心禱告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係主藉着聚集，我哋嚟到去體會更深嘅經歷聖靈嘅工作喺我哋生命，提醒我哋同耶穌你有關係，我哋亦都同我哋身邊嘅人有關係，我哋可以分享，可以彼此守望，互相嘅代求，分享你喺我哋生命嘅恩典，亦都咧分享我哋嘅軟弱，主，然後我哋呢個嘅團契，我哋呢班嘅弟兄姊妹啦，可以一同嘅多作主工，結出生命嘅果子。求你恩待保守同埋帶領，叫我哋神禱會嘅弟兄姊妹，主，我哋唔係只係有呢個嘅形式，我哋係能夠彼此相交感謝讚美你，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阿門。好，時間交俾阿麗。